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 WK Tax Channel， 提供最新最正確嘅稅務信息。今日講嘅 topic 咧係樓宇嘅轉回，即係啲樓宇咧，如果係轉俾另一半啊，轉俾擺落間公司啊，嗰度嘅情況係點樣？大家點解會去想諗住將啲樓咧去轉俾另一半啊，轉俾自己親人啊，或者係擺落間公司咧？其實好多原因嘅，但係其實喺稅務嚟講嘅話，都有好多嘅 benefit 咧，係如果一啲高收入嘅人士咧，係自己租出去嗰層樓咧，轉俾自己親人咧，有好好嘅 tax benefit 嘅，即係咧去減自己嘅稅嘅。咁首先講一講翻，如果係轉俾一啲嘅樓宇咧，係轉俾另一半咧，就係如果大家可能唔留意，如果係兩公婆咧揸住一層樓嘅話，其實咧就係會50/50咁樣去抽稅嘅。如果入邊有租金嘅話，但係咧如果係真係需要去轉99嘅話，擺咗喺其中一個啦，可能係太太嗰度，由先生嗰度轉晒俾太太，即係90咁轉咗俾太太嘅話，呢個好 common 一個 strategy 咧，去減低自己嗰個先生自己個入息稅嘅。咁咧呢啲情況嘅話咧，可能都要做一啲律師嘅上邊要做一啲嘅叫做 declaration of benefit 咁樣去轉一個 benefit 俾嗰個另一半咁樣去減低自己個稅嘅。但係亦都係啦，呢個要同英國政府稅局嗰度講，跟住先可以去99% 咁俾咗另一半嘅。呢個都好 common， 好多香港人會去咁做。第二樣嘢嘅話咧，就係有啲香港人咧係會直接成層樓咁轉俾自己親人嘅。咁呢啲嘅話咧，通常咧嗰個做法咧係為咗自己唔想去抽任何嘅入息稅啦，嗰啲租金，亦都係啦遺產稅上邊想早啲咁送咗俾另一個，跟住唔使抽稅。最緊要一樣嘢呢度嘅話咧，要好小心，就係如果我見過好多客戶嘅話咧，就係轉咗樓或者轉咗錢俾自己嘅仔女，跟住自己住翻落去嗰層樓，嗰啲嘅情況咧，好特殊嘅情況咧，政府咧可能係咧唔當你轉過咁樣喺遺產稅上邊嚟講，或者就係如果你送咗錢俾自己仔女，跟住自己住翻落嗰層樓嗰度咧，即係嗰個仔女買咗層樓俾你住嘅話，佢哋可以抽你個好特別嘅入息稅嘅。好多香港人都唔為有呢樣嘢，要好小心。咁所以咧呢一個咧你要留意翻。最尾嘅話咧，有好多香港人咧係會將啲樓咧轉落一間公司嗰度。咁呢度嘅話咧，呢個都有好 common 嘅一個 strategy。咁點解咧？就因為大家可以咁樣諗，如果我係有一間公司喺度，咁我揸住51%咁樣嘅，咁其實我都控制到間公司㗎啦。咁如果其他嗰啲股票，其實我可以俾咗另一半啊，俾咗自己小朋友啊，咁樣去褪走佢，去減低自己遺產稅都得嘅，或者係即係俾啲自己親人去揸下手咁樣咯。呢度佢嗰個股票，呢個都好 common 嘅 strategy。咁但係咧，你記得轉樓俾自己嘅，俾一間公司啊，或者其實俾自己嘅親人啊，如果有 mortgage 嘅話，都可能有 stamp duty 嘅。呢個 procedure 嗰度嘅話咧，都唔係話最複雜，但係都有啲你都要可能要上律師樓嗰度。咁如果需要嘅話咧，可以我同一間律師樓咧就好合作嘅，咁佢哋可以幫大家將呢啲樓宇啊去轉咗俾自己親人啊，或者擺咗落公司嗰度。咁記得啦，即係我哋而家 summarize 少少啦，其實將啲樓宇去轉嚟轉去嘅話，其實好有用嘅。係嗰個 focus 咧，其實喺入息稅上邊嚟講，就係入邊有租金嘅話，送咗俾收咗嗰層樓嗰個人，咁喺佢嗰度抽稅就唔使自己抽稅啦。或者如果擺落間公司嗰度咧，其實咧就可以咧嗰個入息嗰度咧就間公司嗰度抽稅，就唔使自己嗰度抽稅。咁公司嘅話都要自己有一個稅率嘅，但係咧如果係自己個入息好高嘅話，有間公司喺度咁。公司自己嘅稅率嘅話可能會低啲，咁亦都係啦。遺產稅上邊嚟講，記得轉咗層樓嘅話，其實可以慳咗個遺產稅，就係過咗身嗰陣時嗰刻，或者之前7年送走咗嗰啲資產，冇包括咗去呢層樓入邊咧，咁嗰層樓就唔使抽呢一個遺產稅嘅啦。咁所以咧轉嚟轉去嗰啲樓宇都好緊要嘅呢一個方面。今日好多謝大家收聽我哋英國稅務嘅信息啦。咁如果中意我呢個 video 嘅話，請 like and subscribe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